大家好啊，我係 Tiffany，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適合秋天飲嘅湯水，就係猴頭菇雪耳無花果湯。呢個湯嘅主要功效具有清熱潤燥、增強免疫力。因為呢個湯嘅材料都係屬於平和嘅，而且非常滋潤，所以男女老少都啱飲噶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道每一款材料嘅功效嘅話呢，就可以睇翻呢條片下邊嘅資訊欄呢，就係睇得翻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即刻睇下材料嘅份量先啦。今日嘅材料有無花果乾、雪耳、猴頭菇、南杏、蜜棗、陳皮、瘦肉、粟米、蘋果。首先就將啲雪耳、陳皮一齊洗乾淨，然後就加入清水浸佢15分鐘。咁跟住呢，就處理猴頭菇，我哋而家先洗乾淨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清水浸佢半個鐘。咁跟住呢，就處理啲唔需要浸嘅材料啦。首先就係南杏、無花果乾、蜜棗，一齊洗乾淨。咁無花果乾呢，就要用鉸剪將佢剪開一半，咁煲出嚟嘅湯呢，就會出味啲噶。咁蘋果就我哋先洗乾淨啦。粟米都係先洗乾淨。咁瘦肉呢，都係先洗乾淨，一陣間會飛水。咁蘋果呢，就頭先已經洗乾淨啦。咁呢，而家我哋將佢切開佢。咁我哋就會連埋皮一齊煲湯嘅。咁蘋果嘅底部同埋個心呢，我哋就會切走佢唔要。咁粟米頭先就已經洗乾淨啦，咁我就會用刀呢個角位呢，將佢斬開佢。咁我哋而家將頭先已經洗乾淨嘅瘦肉凍水落飛水，
瘦肉飛完水之後呢，就用清水去沖翻乾淨佢，然後備用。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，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放入湯煲裏面。喺呢度呢，提一提大家呢，猴頭菇浸完半個鐘之後呢，就記得要擰乾佢裏面嘅水分，因為呢，咁樣煲出嚟嘅湯呢，就冇咁苦澀嘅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入清水，最後就冚蓋煲佢2個鐘。因為呢，我呢個係電子湯煲啊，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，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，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噶啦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猴頭菇雪耳無花果湯呢，就已經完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，拜拜。